到咗高松，去到離境大堂買車飛嘅地方隔離就係租車櫃台，打電話通知職員我哋已經到達同埋過嚟接我哋去拎車，唔夠5分鐘已經有人過嚟同埋車咗我哋去租車公司搞手續，俾晒資料同埋俾晒錢之後 check 埋車就走得啦。首先我哋去咗高松嘅永旺夢樂城，即係伊洋，食我哋嘅第一餐。我哋揾咗間拉麵店，因為嗰陣時得5至6度，好想食熱辣辣嘅嘢，點咗辣味噌叉燒拉麵、臘魚骨魚湯之麵、餃子、半份炒飯。跟住就好粗略咁樣行咗商場一圈，俾自己心入面有個預算，諗住喺最後一日回程就過嚟最後衝刺，之後就出發去我哋第一晚住嘅酒店瀨戶內鑽石濱海酒店，房間好大，仲有溫泉浸，詳細嘅酒店介紹可以去呢個 channel 睇翻。第二朝望住呢個海景，就係我哋揀呢間酒店嘅原因啦。我哋食住個早餐，望住個海，跟住就出發去倉敷。當日嘅天氣好好啊，去到倉敷第一個打卡位就係運河啦。呢度保留咗好多傳統嘅江戶時代建築，由8年嘅紡織工廠改造而成嘅長春藤廣場酒店，提供咗住宿、餐飲設施同埋文化體驗，仲非常之好打卡啊！穿過個鳥居，登上亞智神社，第一段叫米壽板，有88級樓梯，上到最頂可以俯瞰成個倉敷市。如果撞啱季節嚟嘅話，就會見到呢個神社係會佈滿粉紅色嘅紫藤花。而家我哋唯有買呢一度特色嘅花錢手做紀念啦。設計嘅概念就係亞之藤為主題嘅，用嚟求姻緣嘅。離開亞智神社，去到一啲特產嘅手信店，呢間店鋪賣一啲酒啦、醬油啦，或者係一啲醃製嘅食物，又有一啲精品嘅手信店，仲食咗呢一度一啲特色店鋪嘅甜品，有布甸，有巴斯克蛋糕，同埋芝士可樂餅。跟住去咗倉敷嘅三井Outlet食午餐，我哋揀咗食壽司，食到好似放題咁，全部都好想食啊！唔諗啦，全部點晒。食飽飽兜咗個圈，我哋就出發去我哋下一間嘅酒店 Dormy Inn。開日本嘅人都知道呢一度又可以勁浸溫泉啦。喺酒店休息咗一陣，就去咗高松嘅中央商店街食牛做晚餐。網上面揾到呢一間餐廳嘅時候呢，都講到好多人好好食，唔 book 一定冇得食噶。嚟到見到呢一個小店格局，心諗仲以為去錯餐廳啊！但係餐廳入邊呢，又真係好多人，坐滿晒人啊！我哋唔理咁多啦，因為嗰日呢係團年飯嘅日子啊，我哋想食咩就點咩啦。最後係出奇地真係好好食啊！真係唔可以睇少呢啲小店啊！間鋪頭實在太好生意啦，明明收凌晨2點鐘，夜晚8點已經可以冇晒炒飯，咁我唯有翻到酒店去佢嘅餐廳食佢嘅免費拉麵，吸收下啲澱粉質先。3日我哋會揸車去小豆島，嗰度嘅工作人員呢會問你去邊度，然後呢再指示你去排邊一條車道嘅。呢個係車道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6條車道嘅。我喺度排緊隊啦，啲車泊咗架車之後呢，就要去翻呢一度去 counter 買飛，喺 B counter 去田莊港，就係去小豆島啦。差唔多夠鐘開船嘅時候，工作人員就會指示啲車開始揸車上船，要預備定頭先買嘅車飛同埋人嘅船飛。呢張飛就唔俾佢。
然後工作人員就會再指示你排喺船入面嘅邊一條車度啦。泊好車之後，可以沿住呢一條通道上返嚟，坐定定等開船啦。架船都好大，有好多座位啊。船頭有啲單人座位啦，後少少呢有一啲比較長嘅座位，同埋有一啲有餐台嘅座位。一路向船尾嘅方向行，真係見到好多嘅座位啊，仲會見到呢一啲咁樣嘅位置啦。同埋船尾呢就有一個廁所，好大好乾淨。船嘅中間位置呢有一個小食部，不過佢嘅營業時間呢就9點25分，所以我哋呢一程船呢係冇得買呢一度嘅嘢食噶。咁可以見到啦，佢有啲小手信啦，啲小零食啦，餅乾啦，薯片啦，仲有烏冬、麵包。小食部後少少嘅位置呢，就有飲品販賣機。行返去船頭嘅位置望下，開船啦，全速前進啦！食埋喺 Family Mart 買嘅早餐就落船啦，排隊等落船。出到嚟見到好多為遊客而設嘅觀光巴士，所以如果冇自己揸車嘅話，都可以搭呢啲巴士喺小豆島度玩噶。第一站我哋係去天使之路，但係因為已經過咗潮退嘅時間啦，我哋嚟呢度打卡咁就走啦。跟住嚟到橄欖公園，由天使之路揸車過嚟大概20分鐘，係魔女宅急便電影嘅攝影棚嚟噶。行入少少呢度有手信店，可以買一啲關於橄欖嘅產品。呢度可以免費拎掃把騎住嚟影相，仲示範埋俾你睇邊度係影相嘅最佳位置，然後就不停跳咁影相啦。跟住再揸車20分鐘去到24之瞳電影村，入場券每人850蚊。呢一度係由日本知名作家胡井榮作品所改編嘅電影《24隻眼睛》當年所拍攝場地而搭建嘅外景場地。而家有好多廣告、電視劇同埋電影都會嚟呢一條村度拍攝，已經成為西日本一個經典嘅外景場地。呢度仲有24之瞳嘅限定商品，仲有一啲小豆島嘅特產。另外仲有好多呢啲木造嘅建築物可以行入去參觀。入到嚟呢度，完全咁樣感受到大正昭和時期所散發出嚟嘅氛圍啊！呢一度就係24之瞳嗰個木造嘅校舍啦。校舍係瓦片屋頂平房嘅建築。佢喺海邊，超級大風啊！呢一度入去參觀要換咗嗰度嘅拖鞋先。呢度有2間課室同埋一個教員室。呢一個場景係1902年興建而成嘅，入面嘅課室、台凳、風琴同埋一啲學童嘅作品都保持住當年嘅原貌。第二個教室做咗展覽館。呢度嘅一台一凳嘅佈置，再加埋外面太陽照射住瀨戶內海海面陽光嘅反射，好適合打卡啊！前面呢度會見到電影入面嘅老師同埋12位學生嘅雕像。呢一個就係村入面唯一一間電影館——藝廊松竹座電影館。館入面有40個座位，佢只係會上映24之瞳呢一套電影。而呢個就係女主角高峰秀子啦。電影館嘅2樓係書士海風堂嘅 book cafe， 呢度擺放咗24之瞳嘅影視作品啦，一啲書籍啦，同埋另外一啲文學嘅書籍噶。之後揸咗10分鐘車去軟金醬油紀念館，買咗啲醬油啦，買咗啲面豉醬同埋醃製嘅嘢啦，同埋呢一隻醬油豆超級好食。喺醬油廠買完嘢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食午餐啦。呢一間叫Cooking Marcus， 揸車過嚟大概6分鐘。呢度每一日都會提供唔同嘅定食套餐，有雞、有魚、有牛。呢一個呢就係橄欖牛嘅定食，呢一個就係西京燒青花魚嘅定食。食完午餐之後，我哋就返去土莊港，離開小豆島啦。同嚟嘅時候一樣，我哋都係按照工作人員嘅指示喺車度排隊。
上咗船泊好車之後，我哋上返船艙。船艙同嚟嘅時候隻船係差唔多，但係今次呢隻船佢開放咗上層嘅位置，我哋可以行上去上面參觀啊！回程嘅時候，小賣部開咗啦，一定要試下佢嘅腐皮烏冬，腐皮超級大塊啊！另外仲試咗佢嘅小丸子，小丸子唔係即製嘅，佢只係翻熱，不過味道都 OK。落咗船之後去咗 Maritime Plaza 同埋 Takama 之外呢，嗰度行咗一陣，然後再轉場去咗 Yumi Town 嗰度行街同埋食晚餐。我哋揀咗呢一間龍神苑嘅餐廳。呢間餐廳主要都係食鯛魚，首先係一個煎麵嘅套餐，包咗一個烤鯛魚飯，呢個係一個鯛魚海鮮嘅煎麵汁同埋一個熱嘅拉麵。另一個餐有蠔肉嘅苦飯，一個烤鯛魚嘅小食，同埋加錢升級嘅鯛魚麵豉湯。另外仲加點咗呢一個汁煮鯛魚，超野味啊！跟住行咗去對面呢間 burger 鋪頭，買咗一個雞肝雙層神戶牛嘅 burger 做宵夜，超好食啊！仲有呢一間蒸肉包啊，喺酒店附近，好後悔嗰時淨係買咗一個嚟食啊！第4日嘅行程之前，我哋嚟咗呢間南咖啡店食早餐。呢一間早餐店已經有50幾年嘅歷史啦，係非常出名嘅早餐店嚟嘅。佢呢度嘅擺設同埋用具都好有歷史嘅味道啊！呢一間早餐店見到好多都係本地人，係一啲上班族同埋一啲老人家。呢間 coffee shop 咧就係嗌一杯嘢飲咧就會送半片 toast 嘅，咁可以揀牛油同埋果醬。呢一度咧就係嗌嘢飲送半片嘅 toast 啦，呢度嘢飲送半片嘅 toast 啦。咁另外咧就可以加錢咧就要 cheese toast 同埋要 ham toast 嘅。咁咧加錢嘅話咧就會係一個正方形呢一個咁樣份量嘅 size 噶啦。咁你可以額外加錢就係要牛油啦，要果醬啦，跟住要 cheese 啦，同埋要 ham 嘅。呢個係 cappuccino， 跟住咧佢面頭有勁多嘅 cream， 咁然後咧佢就俾佢支肉桂棒，可以咁樣去搞，其實多咗陣肉桂味嘅咧。麵包嘅外脆內超級軟咯。跟住咧個芝士咧勁濃郁咯，勁厚咯，呢個芝士好好食喎。重點係個包係超級軟咯。呢度仲擺咗部炒豆機，係老細自己炒咖啡豆嘅。而家我哋喺呢個位，咁而家就要行上去呢度，就係向金多比羅宮進發啦。聽唔出咁多級啦。仲有少少，行埋佢。嚟到呢度都仲未行完嘅，入到去都仲要繼續行嘅。呢度係買御守嘅地方，呢度咁樣有條小橋，就去到呢個本館入邊咧，就有人做緊儀式啦。就係要將個錢幣咧放喺水面浮起嘅話咧，就代表許願成功。成功啦！犀利嘅烏冬麵嘅停車場都有好多個位，向左邊行咧就係呢間鋪頭啦。咁佢有好多款烏冬麵咧，要你揀咗先嘅，揀完之後再揀小食。揀完麵之後就喺度揀嘢食。係雞肉天婦羅烏冬、天婦羅關東煮、牛肉烏冬都攞咗啲，同埋關東煮全。跟住揸車15分鐘去到呢一個善通寺。呢間屋係呢間寺嘅寺主自嘅，正門入嚟就見到呢座塔5重大塔。前面呢個就係藥師如來嘅本尊。呢度係500羅漢啊，有個祈求安產或者順利懷子嘅子安觀音像啦。
有臘骨糖喺呢一度，即係類似靈灰角嘅嘢。跟住揸車20分鐘睇丸龜城，係日本現存12座天守嘅其中一座。買飛，跟住要換鞋。呢度可以吸印仔，佢要俾咗紙俾你，吸印仔，可以賣佢啲線做手信啦。咁就喺呢度行上嚟。今日嘅遊覽就到呢一度啦，我哋揸車45分鐘去到下一間酒店，揀咗一間大間啲、闊落啲嘅房，因為最後沖廁、買嘢、執嘢都方便啲。休息咗一陣就去咗食晚餐啦。上網睇呢一間餐廳勁多人嚟食㗎，所以我哋都提早過嚟食晚餐。佢食物項目嘅數量多到我完全唔識揀啊！最後嗌咗呢個2人份嘅刺身拼盤，單點咗啲拖羅帶子同埋海膽壽司，嘢食一上台超興奮啊！仲有呢一盤蒸海鮮都好好食啊！呢一度嘅份量係一個海鮮 set 再加半 kg 嘅生蠔，最後仲點咗個焦糖雪糕做甜品。其實食完頭先個餐都已經好飽噶啦，不過見到啲關東煮又忍唔住買嚟做宵夜啦。呢間酒店我哋加咗2朝嘅早餐，都係食下啲腸仔啊、炸物啊、烏冬啊、蘿蔔啊、麵豉湯啊、麵包啊。呢個係自動裝飯機，跟住仲有啲粥啦，有啲汁啦，有豆腐花，跟住之後有麵豉湯、燒青魚，又有炸薯角啊、蛋卷啊、火腿啊、yogurt 啊，跟住仲有啲沙律啦。食完早餐就揸咗半個鐘車去咗一個叫太古之心嗰度睇恐龍，跟住再揸咗半個鐘車去咗一個叫四國村嘅地方去睇博物館。呢一個博物館係一個室外嘅博物館嚟噶，但係呢度嘅車位呢唔算十分之多嘅。開始咗第一個遊覽嘅景點就係呢座吊橋，叫萬橋，係用咗3.5噸嘅藤蔓去搭建而成嘅。呢條橋我行足5分鐘。呢一度係一個農村嘅歌舞伎舞台，係用嚟睇表演嘅地方。呢一度係一啲居民嘅住宅，呢啲係佢哋平時要用嘅工具啦。呢一啲西式嘅建築呢，就係嗰啲燈塔守護員嘅住宅啦。呢一度有幾款唔同嘅住宅。喺呢度呢，就引啲水落嚟呢度，一路引啲水過嚟呢一度，就係咁啦。佢裝滿咗呢一度嘅水之後呢，咁佢呢就會沉落去，然後呢就會有一個好大嘅聲響，然後嚇走一啲嘢。佢講係一個嚇走嘅裝置，而我又唔覺得佢嗰個聲響係好大聲，唔知可以嚇走啲乜嘢。就係咁啦。呢一度係江湖時代嘅科學家九米通賢嘅住宅。九米通賢精通測量術，發明咗軍船、大炮、擊發式鐵炮手槍，仲有風扇。大仔結咗婚成家立室啦，咁頭先呢一間咧主屋嘅嘢咧就係大仔同老婆住嘅，咁爸爸媽媽咧就會搬嚟呢一間退休屋，即係佢哋嘅養老屋。咁佢哋嗰啲建築咧會比較矮少少，就係俾老人家住嘅時候咧方便出入嘅。呢一度就重現翻當年明治時代到昭和時代醬油釀造嘅面貌啦。呢度係釀造室同埋一啲壓榨機器啦。參觀完四國村之後，我哋去咗入口附近嘅一個咖啡室食少少嘢。呢一度原本係英國人嘅住宅嚟嘅，係神戶2人館之一。店入面嘅家私全部都係來自英國。跟住我哋揸車20分鐘左右去到北濱alley嗰度呢，再食咗個午餐。呢一個明太子忌廉意粉超好食啊，但係呢一個牛扒餐呢，就麻麻地啦。不過嚟到呢度嘅餐廳都係食環境嘅啫。跟住即刻嗱聲咧就揸車趕去綠林公園啦，因為就嚟閂門啦。揸車過嚟咧大概12分鐘。呢個綠林公園係江戶時代到而家大概400年歷史啦，有6個水池同埋13座假山。喺1875年開始咧，綠林公園咧先開始對外開放。喺1953年咧就被指定為國家嘅特別名勝。之後再揸車12分鐘去望一望呢個高松城。
小時時間就去咗 Daiso 同埋去咗一啲藥妝店度行一行，然後再去咗 Toy Spot Parlour 嗰度去扭蛋。晚餐 book 咗呢一間有暗嘅壽司火鍋放題做晚餐，又係好適合自駕人士過嚟啊！我哋揀咗最貴嗰個餐係黑毛和牛嘅火鍋放題，咁成份餐牌嘅食物呢都可以 order 噶啦。呢個係雞湯，呢個係壽喜燒，黑毛和牛嘅質素就係咁嘅。呢個就係豬五花，呢個就係豬腰肉。咁聽日呢就要還車啦，咁還車之前呢就要入滿油俾翻車公司嘅，咁我哋就去咗入油啦。最後一日其實都冇乜特別行程噶啦，喺酒店食飽早餐之後呢，就 check out 去咗呢一個呆獸公園拍下啲低能片啦，跟住就揸車去翻第一日去過嘅 Eon Mall 嗰度去行下，再睇下有啲乜嘢需要補給嘅買嘅，就最後衝刺買晒佢啦。然後就去咗租車公司還車，佢哋再車返我哋去機場，然後我哋就 check in 寄存行李。高松機場好細嘅咋，可以行嘅免稅店呢都係唔係好多，一眼望晒。我哋最後去咗呢一間餐廳坐低食埋個午餐，揀呢間餐廳因為佢有骨腐料食啊，高松最出名嘅骨腐料我哋未食過啊，食飽飽就上機結束6日旅程。